Hello，大家好，我係 Dr. Seth 陳醫生。今日想講一個比較普通嘅疾症，就係沮喪。好多人其實都唔知自己中咗沮喪但係有啲人都會懷疑自己究竟係咪沮喪。咁樣我今日咧就通過呢個視頻咧分享俾大家。咁樣究竟你係咪中咗沮喪呢？咁樣要聽下你究竟有冇咁嘅症狀啦。如果你有咁嘅症狀，可能你係其中一個沮喪嘅病人㗎。其實沮喪係一個比較普通嘅病狀，其實每6個人入邊，其實有一個人咧都有生活上都會中呢個沮喪嘅問題。沮喪其實係好普通嘅問題，尤其係而家咁繁忙同埋咁緊張嘅呢個生活嘅環境，會製成咗好多人都有呢個沮喪嘅問題㗎。咁樣究竟乜嘢叫做沮喪呢？究竟我哋自己有患上咗沮喪呢個問題呢？究竟而家我係咪應該睇醫生呢？咁樣要聽下我嘅視頻啦。好，咩叫做沮喪究竟我哋點樣知道自己中咗沮喪第一就係我長期覺得我哋好傷心乜嘢都傷心嘅，小事大事都傷心嘅，從來冇開心過嘅就算係開心嘅事都開心唔到嘅嗰呢個係第一個症狀啦。第二就係成日喊嘅，講一啲嘢就喊，講一啲嘢就喊，就算係普通嘢講下都係流眼淚嘅。咁樣呢個都係沮喪嘅其中一個問題。好啦，第三就係胃口啦，胃口太好或者胃口太差都係可能係沮喪嘅問題㗎。第四就係失眠啦，或者係睡眠太長啦，有啲人瞓唔着，有啲人瞓得太長，都係沮喪嘅問題。第五就係我哋平時冇精神或者成日都攰嘅，做嘢都冇咩起勁咁樣第六，對乜嘢都冇興趣乜嘢事開心嘅嘢又冇興趣，唔開心嘅嘢又係冇興趣，對每一樣嘢都係覺得冇興趣想做。第七就係覺得呢個生活上乜嘢都唔開心，乜嘢都唔對自己唔好，咁樣覺得自己想好傷心，好想自殺咁樣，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比較 typical 嘅比較普通嘅症狀嚟嘅。第八就係對嘢悶悶不樂好似講叫你做啲嘢你都唔想做，悶悶不樂，其實其中一個比較長期比較細逆嘅症狀嚟嘅，呢個你都要小心啦咁樣咧，呢啲症狀咧唔應該係一兩日嘅問題其實係延長咗超過2個禮拜或者係6個月醫學上咧我哋係用6個月嚟計嘅。如果超過咗6個月有咁嘅問題嘅話，咁樣你就係可能係沮喪啦咁如果我係有中咗沮喪我應該點樣做或者我覺得我自己懷疑自己又中咗沮喪，我應該點樣做？咁樣你應該係第一睇醫生啦其實好多人睇醫生其實係好普通嘅事啦但係有啲人咧覺得自己沮喪，睇醫生睇精神科對自己係一個好羞恥嘅嘢其實咧我哋平時喺醫院咧，日日都睇到好多沮喪嘅人嚟醫院問症㗎佢其實自己都唔知自己沮喪咗好耐，咁樣嚟到睇醫生，覺得自己胃唔舒服身體冇力成日瞓唔着嚟睇醫生過後，我哋先診斷咗係沮喪咁樣其實沮喪有好多嘅方法醫療嘅，80%至90%嘅沮喪嘅人都係可以醫得好嘅。所以如果你有沮喪呢個問題嘅話，其實你早日嚟睇醫生嘅話，係會好快就會治療好噶啦。所以唔好將呢個沮喪收喺你身上或者你係覺得你身邊其實有人喺度沮喪緊嘅，其實你應該勸一勸去睇一睇醫生。其實沮喪會對自己健康唔好，對自己嘅生活帶成咗好多嘅問題但係沮喪咧其實係可以醫治嘅所以你哋應該自己去睇醫生或者係你朋友有呢個問題嘅話，帶去睇醫生仲有一個問題就係有啲人會將傷心同埋沮喪呢兩樣嘢合埋一齊講其實傷心係正常嘅，沮喪係唔正常嘅。傷心咧好似我哋失去咗愛人或者係親人死咗或者係離開咗我哋，咁樣呢個我哋叫傷心啦，其實係正常嘅咁樣會喊會覺得唔開心因為自己中意嘅人已經唔響度咗，咁樣呢個係正常嘅。但係咧呢個問題如果延長咗6個月都未放低嘅話，仲係一直響嗰度，一直響你頭腦入邊纏住嘅話，咁可能呢個傷心就慢慢變成沮喪，咁呢個問題就要睇醫生噶啦。咁醫生咧其實有好多方法可以醫治你哋嘅。
我哋有好多方法啦，咁樣你要睇下我哋嘅好多我哋嘅 counselor 啦，佢哋會教你哋點樣做 psychotherapy 啊，或者係可能俾你哋食啲嗰啲沮喪藥咁樣你就會將你嘅沮喪暫時調整咗過後，佢哋將你嘅嗰個我哋嘅情緒咧開始穩定過後咧，佢哋就開始俾你 counseling， 俾你個輔導啦。咁樣輔導就將你嗰啲問題慢慢解決，咁樣你就離開咗呢個沮喪嘅問題啦。咁樣咧，我希望咧今日呢個視頻咧可以將呢個沮喪簡單解釋俾你聽，同埋有沮喪嘅人請你睇醫生啦嚇。OK， 喺邊度睇醫生咧？喺邊度睇醫生咧？你可以普通嘅醫生都可以睇你或者係心理醫生啦，或者係我哋心理輔導員啦。咁樣呢啲人都可以幫到你嘅。如果你哋仲覺得唔知邊度睇醫生啊，如果你係真係想又好似有衝動覺得好傷心想自殺嗰啲，你嚟 emergency 嘅話，我哋都會睇你哋同埋 refer 你哋去心理醫生㗎嚇。好啦，今日嘅視頻就到此為止啦。咁樣記得啦，唔好忘記 subscribe 我嘅 Facebook、我嘅 YouTube 同埋分享呢個視頻俾大家受益。好啦，今日到此為止，拜拜。Hello， 大家好，我係 Dr. Seth 陳醫生。今日咧，我想幫你傾一個比較熱門嘅話題。咁樣就係